咁而家就講安史之亂之後，點解唐室仲有百幾年先至收皮咧？咁首先咧就係講緊藩鎮互制啦。咁點解藩鎮割據咧會影響到佢呢一個安史之亂，但係反而係令到佢唔會收皮嘅原因咧？咁最重要就係因為咧，即係雖然藩鎮林立啦，咁但係除咗河北三鎮之外，其實仲有多數嘅呢一啲藩鎮咧都會喺軍事上平藩君主、平藩中央。咁同埋亦都係會互相牽制。咁就除此之外咧，即係你要令到一個國家仲 work 到咧，最重要就係錢。你有錢嘅話，你幾獨裁幾廢嘅國家咧，你都可以繼續去繼續 work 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啲藩鎮咧就會喺財政上啦，去補呢一個稅源。咁就要喺一定程度嗰度延續咗呢一個國族啦。咁佢呢啲藩鎮咧，有邊啲係唔好，有邊啲係好咧？其實冇一個係好嘅，sorry。咁但係咧，佢有一批咧就係安史餘部咧，佢哋係屬於呢一個呢個我唔識讀呢個點讀啦，呢個割據營啦。咁佢哋喺一啲安史嘅餘部啦，佢係胡人係最多啦，成日都動亂嘅。佢呢個搞咗62次動亂。咁然後中間第二批同第三批咧係講緊喺軍事上平藩中央嗰隻咧，就係喺中原啦，同埋呢一個邊疆嗰度咧。即係呢度係兩類人嚟㗎，呢個同呢個兩類，但係佢哋係屬於去呢一個啦，中原係去平藩中央啦，即係幫手去對抗呢一啲垃圾割據營啦。邊疆咧就係去防外族啦，對抗外族。跟住另外咧財政嗰方面咧就係東南方東南營嘅人，唔係講緊佢叫東南，係講緊喺東南方嗰類啦。咁佢哋就係咧兵少啊。咁然後安史之亂影響嘅又唔係影響到南方，咁所以佢哋咧就可以去專心賺錢上貢，做呢一個唐室嘅 ATM。咁佢呢一啲有啲咩例子咧？即係東南嗰度啊嘛，即係你可以記容易記嗰幾個啦，即係浙東、唔知啊咩是但啦浙東、江西仲有福建嗰啲。咁佢哋係咪全部都乖嘅？都話佢冇一個係好嘅，個個都唔係好人。咁呢一個中原營咧，其實就已經即係呢一個講錯咗，呢一個係65次。咁中原營咧，其實係反咗52次。其實都唔係爭好多嘅就係啦，但係咧佢同佢哋咧就可以牽制到咯。咁呢一個邊疆營咧，你唔好睇佢淨係打外族嘅，佢都係會作反嘅。呢一個咧就作反咗42次。咁呢一個東南營咧，你見佢冇錢兵少，佢係咪冇力作反咧？但係唔好意思，佢仲有作反咗12次。所以就話全部全員惡人。咁呢一個係第一個原因啦。咁然後第二個原因咧就係講緊呢一個憲宗嘅元和中興，跟住仲有呢一個宣宗大宗之治。咁佢哋幾個係搞啲咩？佢哋係搞呢個削藩。去改善政治風氣。咁就令到唐室咧就回血咗一排啦，咁就避免急速滅亡啦。咁其實簡單啲講，即係咧突然間咧隔一排彈個明君，即係你搞一搞衰就有個人托翻上去，跟住之後又跌翻去，跟住又突然間有個幫你彈翻上去咁樣咯。咁佢哋呢一個有乜分別咧？咁同埋其實唔係淨係得兩個好嘅，但係呢兩個特別出眾咯。咁呢
一個元和中興咧搞嘅就係、首先咧就係、先打啲弱嘅藩鎮啦，咁就令到自己個聲威大增。咁然後再去逼呢一個河北嘅三鎮歸順。咁樣其實歸順，但係佢未必聽話。咁但係起碼咧都唔會搞到四分五裂先啦，就令到國家嘅表面上都可以維持翻呢一個統一啦。然後呢一個宣宗嘅大宗之治咧，佢係搞嘅係內外都搞嘅，勁抽嘅。呢一個內咧就係搞呢一個節度使嘅，唔係應該話黐線。佢搞嘅係咩咧？節儉。咁同埋咧就係佢自己去壓呢啲朋黨啦，同埋去用御史。然後喺外方面咧就係佢咧就係會搞呢啲咩擴展個邊境啊，去增加呢啲軍事威猛。佢搞啲係邊啲咧？搞呢啲吐蕃啊，或者係啲咩溪人嗰啲。總之咧，佢就已經幫唐室去增加呢個邊境3000里擴展咗啦，咁就增加軍事威望。咁仲未完嘅，頭先就講一個國家咧唔死，最重要就係佢嘅經濟啊嘛。咁經濟方面咧，就係安史之亂咧，就雖然北方咧就唔係唔掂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咧嗰個食人嗰兩條友咧，即係阿張巡同埋許願啊，死守嗰個咩羊啊？呢個唔知係咪陸追？咁所以咧，佢就令到係南方咧就冇乜點受影響啦。咁令到呢啲江南啊，或者仲有啲咩咩江淮，佢啲經濟係繼續咁樣發展。咁同埋啦，佢自己都有新嘅政策，即係阿唐德宗搞嗰個兩稅法，跟住仲有其他唔知乜水搞嘅專賣制度，同埋對外嘅高貿收入。咁就令到唐室可以維持基本嘅財政運作啦。佢可以用南方之糧養北方，養西北之士馬。咁所以咧，咁樣做咧就令到南方經濟好啦。咁同時咧，呢一個南方係冇受到戰火波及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北方好多人咧都去咗南遷啦，去咗南方嗰度啦。咁所以個財政咧就越嚟越靠南方嗰度啦。咁南方就越嚟越賺得更加多錢啦。咁就可以去更加支撐到唐嘅龐大軍事開支，同埋去維穩咯，維持一個國家。